九龍方向三號仔。你錄緊啦？咁我錄佢啦。我我以為你搞嗰樣嘢啫。搞唔掂啊！喺度輪迴，我唔知點搞啊，大佬。即係照翻頭先嗰個方法。係啦，咁樣就即係去九龍方向。呢個就係冇事冇過，係啦。依家呢個去荔枝角廠。係。係啦，頭先嗰個月。睇住全部轉單轉翻慢少少，係啦，掂一掂嘅啫，唔使落得咁死。係啦。係啦，睇住個尾。打右燈，我哋有條柱，係啦。係啦，一路轉，一路轉，一路轉。係啦，清啲船灣，係啦，係啦，一路轉，左，清啲。你唔肯追深啲啊！有時有啲彎少少彎你唔肯追咧，你搞到你好貼㗎。玩放個頭出去啊！你放出去，你個尾要夠，你個頭夠喎，你個尾要夠過你目標。好似啲彎放多啲去，由上面追多啲去。支煙又玩手機。行翻正未啊？拉晒線㗎啦，冇掣啊！係啦，行翻正執翻你。好，3個方先。我仲要追深啲先，追埋個3個位先。係啦，冇錯。呢個尾就唔係行埋佢。 係
咁我哋而家就將1至8號貨櫃碼頭嗰個出口，即係做一個出口。會1開2嘅，我哋行正中間，係啦，因為左手邊個膊咧比較高，行正中間之餘啦，我哋跟住一嘢出就出咗拉晒隻最左線，行正中間，中間偏左，係啦，中間偏少咗，係啦冇錯，正嗰啲，你機呢個膊喺呢度啦，好多人挨到膊喺度，係啦，跟住咩？挨晒外圈，你用外圈嚟轉，係啦，挨晒外圈，係啦冇錯，壓晒佢，係啦，壓晒佢係啦，係啦，打定個左燈，慢慢壓出去，壓到係啦，最左線一路壓，3點出壓多啲，係啦，係啦，冇錯，又壓咗。左轉，睇住有人啦，右手邊會有人嚟啊！挨開啲打定個右燈，係啦，冇錯，係啦。係啦，沙田大嶼山一路。前面咧冇嘢攬嚿嘢咯喎，打翻左燈，挨住中間，打翻左燈，挨翻埋佢，過埋扎攬嚿嘢就挨翻埋佢啦，係啦，挨翻埋佢，過埋個私家車，係啦，挨埋佢，好，見到大細嘅藍牌，一個大啦，跟住呢架拖頭轉呢個左彎。細個藍牌，沙田長沙灣，一路追你嘅右頭角，睇下左腰、右頭角、左腰，不斷追，望住佢。好，前面就讓線，拎頭望，有冇車？係啦，急好多車，好快嘅度。係啦，我哋行左線，你有死車，我哋行右線。回旋處6點入，2點鐘為止出，紅色幾點就係我哋嗰度。依度啊，跟住嚟㗎。我揸去嗰邊咩橋底睇日落。哦，嗰個8號仔係咪啊？嗰個係叫咩啊？睇嗰條係咩啊？昂船洲大橋底嗰度啊嘛。哦，係，我要兜嚟呢度㗎。係啊。如果你壞車咁就唔係壞車，如果正常，如果你 C 牌嚟呢度，你就壞車就唔可以行3環半港線啦。留意每出路口之前，留意你右手邊有冇車包頭，每出個路口，我哋行過去嘅話，係啦，
望你右手邊有部車出，部車繼續轉，部車繼續轉，部車繼續轉，係啦。衝呢度係啦，冇錯，紅色見到就係嚟坐啦，打呢個左燈，係啦，好就係荔枝角坐啦，我翻有啲兄弟啦，我睇啦，好，我哋挨晒最左先，收慢少少，再慢啲，係啦，冇錯，小心，挨晒最左，係啦，挨到最左，留意啲重點啦，12.8米只可以行578，只可以行578。呢度最左手邊就8、7、6、5、4、3慢慢數落去，我哋挨晒最左。依家我哋呢個挨晒最左，12米，係啦，12米。